大家好，嗱，之前咧我就曾經咧拍攝過影片，就話俾大家知咧，我喺內地啊，直接開咗一張鴨寮街紫色嘅1年期啊，15GB。咁如果做埋實名登記之後咧，就再送多3GB 俾你嘅一張電話兼寫上網卡嘅。咁點解叫電話兼上網卡呢？因為你做完實名登記之後，其實咧佢會有個香港嘅號碼送俾你，兼且咧送多2000分鐘嘅通話俾你啦。所以呢一張卡等於咧喺香港上到網、內地上到網，兼且咧係有電話號碼同埋2000分鐘嘅。咁其實咧好多人對於啲鴨寮街嘅口碑咧都相當之好。咁所以今次咧我亦都特登過到去深水埗呢一邊，再買一張鴨寮街嘅卡嘅。因為之前有人講過啦，就話紅色嗰張會唔會試埋啊？其實我係可以試埋紅色呢一張嘅。嗱，咁啱我今次買嘅呢間店鋪咧，佢就話佢擁有嘅呢一張紅色嘅鴨寮街咧係對上一個版本嚟嘅，係比現時新出嗰啲咧仲要着數啲。有幾着數咧？一陣大家可以聽聽啦。嗱，除咗紅色嘅呢張鴨寮街之外，今次我到咗深水埗呢一邊，亦都購買多一張咧 Lucky 2嘅卡嘅。咁我亦都確認呢張卡我之前咧係從未買過、從未試過㗎，就係13個國家或者地區可以上到網嘅上網卡嚟嘅。咁大家咧可以睇睇我呢一轉喺深水埗呢一邊買兩張卡，同埋買咗呢兩張卡之後嘅一個個人睇法同描述又係點啊？好，深水埗鴨寮街。朝早10點20分左右啦，好多排檔未開啊。不過如無意外咧，賣電話卡嗰檔應該係開咗嘅。咁而家都好多啲特賣城嘅。今日太陽都好好，本身出門就走得10度，不過有啲太陽又冇咁凍。竟然未開，之前試過9點幾都開咗。唔係呢度開咗嘅。睇下先。有冇新卡先？紫色嗰張係84蚊，紅色嗰張83。嗱，我想講咧，之前我好多卡都係呢一間買嘅。咁另外咧，喺呢條路左手邊嗰度啊，較近住地鐵站入口嗰邊嗰間咧，我都係最近有去買過嘅。不過今次咧，我亦都想睇一睇咧，有冇一啲其他嘅檔口我係值得去買。咁通常咧，佢個標價唔係特別貴過人嗰啲咧，我都覺得 OK 嘅。咁除非買過佢啲卡係用唔到嘅啫，即係黑店啦。咁但係就基本上就冇乜遇過嘅。咁所以咧，今次我就決定咧行過少少啦，喺淘多多對出呢個位置咧，我記得都有一檔嘅。咁我喺呢度睇下有冇啲卡咧係我覺得值得買嘅，唔太貴嘅，亦都值得試俾大家睇嘅。咁啊，揀咗呢一檔嚟買啦。13地，我想問問咧，亞太13地呢張係內地用咩網絡㗎？內地係即係13地呢張內地用咩網絡㗎？呢個啊？呢個咯？中聯通同埋中電信。中聯通同中電信 ，OK。我想問咧，呢張係咪135㗎？係。即係呢個。即係做中聯通。得。OK。我個又唔喺度買。咁呢張幾錢咧？70。10GB 就共用㗎啦，呢啲地方。10GB。過咗就512。而家紫色呢張係直接寫18GB 啊？係啊。以前好似係要開通咗先再送。而家直接18㗎啦。哦，就開通唔會再送啦。嚇？直接。之前有，因為呢張係咪開通咗會再送嘅？係啊，呢開通送機，一樣係18。都係18啊？哦，即係其實呢個就唔開通都送。版嘅咧就15。嗯。如果呢個版咧依然都係18。新版反而係15嘅。係啊。OK。雖然當時買嘅多，而家都係。嗯。咁啊，一張呢個紅色，即係10送6㗎嘛，係咪？係啊。OK。跟住一張亞太呢張，即係200蚊，係咪？好。嗯。200。好，唔該晒。
哦，首次激活送6擊啊！呢張有亞太13個，呢張我未買過嘅，應該係用聯通同中國移動。嗱，不過到底係咪真係有2個台揀，還是係其實佢幫我揀埋呢？真係要試過先知啦。因為之前呢 Lucky Two 其實都係用翻中國聯通網絡多㗎。好耐冇用啦，以前係用過嘅，又測試啦。不過都鴨寮街其實都信心十足嘅，預計都冇咩問題。我而家過去對面皮多多，呢單啱啱開。好啦，接住嚟咧就講講我對呢2張卡嘅睇法啦。大家好啊，嗱，我買咗咧一張屬於我見到嘅新卡啦，佢唔一定係新卡，係我係見到之前好似冇乜留意到呢張卡嘅，咁就亞太區13國或者係13個地區啦。咁咧佢係全程咧係5G 嘅一個網絡嚟嘅，咁啊擊數唔算多嘅啫，10GB 就以下咁多個地方啊國家加地區去共享嘅。咁就係屬於365日嘅一個漫遊數據啦。嗱，最重點一點咧就係其後最高速咧係可以，即係用晒啲10GB 之後咧係可以有512KB 任用嘅。咁呢個512KB 之前聽人講咧，通常都係可以用喺一啲社交媒體，譬如 WhatsApp 啊等等啦。咁你想係勁少少，譬如話睇下 YouTube 應該都冇乜可能噶啦。咁另外呢張卡有一個特點嘅，如果你喺香港啊做翻一個實名嘅登記咁計啦。其實你就可以有香港嘅5GB 嘅數據嘅，咁不過咧佢就唔會有呢一個香港嘅號碼噶。嗱，不過其實登記咗有5GB 數據香港用下咧都相當之唔錯啊。嗱，除咗冇號碼之外咧，基本上呢張卡暫時聽落咧係幾好幾 OK 噶。嗱，佢嗰個嘅啟用日期咧係2027年嘅6月30號啊，即係計起嚟咧而家足足係有1年半嘅時間，你可以慢慢擺喺度作為一個備用啦。嗱，10GB 夠唔夠用呢？咁其實大部分人都話我知唔夠用㗎，但係有啲人呢，其實好少外遊嘅。咁兼且如果翻下內地，去下台灣，去下澳門，又或者真係去個旅行，但係又慳住用咁樣去下東南亞呢，可能1年裏邊咧呢張卡呢，真係會俾你去到幾個地方，兼且呢，就算你用晒啦，佢都仲有512KB，慢慢地俾你用下啲通訊軟件啊等等呢，其實都 OK 嘅。嗱，呢一張卡呢，暫時我就唔會開住，不過呢，如果嚟緊啦，可能我覺得都值得呢，喺去某個地方嘅時候開嚟測試一下呢。咁其實呢張卡嗱，坦白講70蚊嘅啫，真係好平啊！就算你話佢用起上嚟唔係咁理想，咁都係70蚊啫，又唔係真係好大嚿錢嚟嘅。嗱，呢一張卡遲少少先試啦，但係目前嚟講，我覺得咧，你如果係70蚊買咗10GB 1年期，有以下啲地方用到，登記完之後香港仲送5GB 俾你呢，其實性價比啊，就咁聽落應該唔錯嘅。嗱，今次同大家講講呢一張咧紅色嘅鴨寮街啊，咁其實我記得我對上呢係開過呢一張紅色鴨寮街，已經係23年嘅事啦。咁啊喺24年嘅年尾就開過紫色嗰張，紫色嗰張咧就稍為貴少少。咁如果根據目前呢個情況咧，紅色呢張係83蚊，紫色嗰張咧就84蚊嘅。咁紫色嗰張咧一共係會18GB 嘅，而紅色呢一張咧喺我當年買嘅就係12GB 加多3GB 俾你嘅。咁就係中國內地、香港、澳門同埋台灣共享嘅一個數據啦。咁但係注意翻一樣嘢啦。我呢一張咧係比較特別啲嘅，佢就話咧呢個係屬於舊一個版本啦。咁啊店主就話，如果我係首次激活嘅話咧，佢係送6GB 俾我嘅。咁即係話都係18GB。咁所以紅色呢張同紫色嗰一張咧，基本上都係18GB，但係我就平10蚊。咁當然平10蚊亦都唔係好多，只不過就係話無論係紅色或者係紫色，基本上喺內地用咧係從來冇得拖。大部分場景係用到，兼且咧冇乜盲點嘅。咁大致上就咁啦。嗱，呢一張卡咧，我個人認為呢張就27年嘅12月31號添。啊，咁啊再耐少少啊，而家計差唔多2年時間。咁呢張卡我覺得係個優惠折扣最少嘅，因為張卡上面打住158蚊，但係實際買啲130蚊嘅啦。嚇，咁啊係，我覺得就係折扣上最少嘅一張卡嚟嘅呢一類嘅鴨寮街，因為其他啲咧個折扣好鬼誇張嘅。佢寫住可能係成200蚊，但係實際賣俾你100蚊都唔使，都有機會啊！好，大致上就咁啦。咁啊，之後再喺我都仲未決定到嚇喺內地開嚟用啊，定還是喺香港開咗先啊？不過主要嘅測試場地咧，一定都係內地噶啦。好，大致上就咁啦。
嗱，假若咧你對呢兩張卡有咩意見，又或者咧係已經用過呢兩張卡嘅，都可以留言咧話俾大家知你嘅睇法啦。咁我未來咧都會實測俾大家睇嘅。我哋下條影片再見。